好啦，咁啊睇下我哋嘅穿頭四好快，你睇下鏡頭完全係俾水遮住咗，睇唔到嘅，很有力量感啦。勁力啊嚇！嗱，見到黃書記一腳，第一個彎，就非常理想，非常理想啊！好靚喎真係，有頭還在啊！有冇黑入個結束冇黑到我哋兩個3字㗎，就係啱啱喺最適合嘅一個位置，係呢個彎。 OK，第二個彎，好，我哋睇第二個彎啦。呢個線材攞得好㗎，呢個彎又會係點咧？係啦，哇，就壓得相當之好啊！你睇下，真係差啲少少嘅位置，我哋龍尾嘅位置可能差2-3米就會加到嗰個石級嘅位置啊！整個線都好多人見到。好啦，到集隊，站隊轉身睇下，鏡攞冇問題。非常順利啊！呢個呢個時間嘅情況，地板啲人起先都上咗呢塊啊！咁一轉身之後咧，個個咧亦都咧就係用翻呢個琵琶將嗰個咧繼續提升嘅。咁啱啱入完彎呢邊咧要另外一邊咧就調翻入彎。呢邊即時有呢邊啦，哇！真係對大手要求啦，同埋個默契度咧相當之高喎，都係好靚喎入得。有呢個完成得相當之爽，相當之滑啊！看能不能曬出他們夜訓嘅成績。同埋整個所有我哋爬呢個力量，跟住都仲係相當之充分嘅。係啊，幾多時都係一啲都冇過嚟㗎。嗱呢邊挨住會唔會靠近幾個裝位咧？嗱仲係有空間㗎，所以咧我哋控制得好好啊！啱啱嚟到轉埋呢個彎咧，就係直線衝刺嘅時間啦！加油加油！我哋穿頭升嗰種嘅特點就係佢哋嘅衝刺係相當之有力㗎。係啊，對啊，整個傳速都補咗我哋啊！好快啊，傳速真係！我覺得如果呢個咁嘅速度率咧，一定會比咧好必勝堂嗰個時間打過夜晚賽嗰個成績係啊！哇，係勁啊！今日轉頭地方，好啦，美哥係順利衝刺。